親愛嘅弟兄姊妹即係慶祝天主聖三咧，可能大家好高興嚇。為神父咧就係考牌嘅嚇，可以咁講。一年裡面咧即係一個禮年當中咧，天主聖三節咧係其中一個最難去分享嘅道理嚇。當我哋真係經驗咗天主聖三嘅時候，我哋嘅生活或者我哋對人對事會唔會有啲咩唔同呢？藉住剛才嘅讀經，又俾我哋有啲咩嘅提醒？以下呢件真人真事真人真事嚟㗎嚇，又俾我哋有啲咩嘅啟發呢？咁大家都知道共產主義講嘅係講啲咩㗎？唯物論啦嚇。當然啦，呢個其中一個啦嚇。佢哋講呢就係存在決定意識。咁曾經即係就任蘇聯紅軍統帥嘅呢個叫朱可夫朱可夫話即刻答到。朱可夫呢，當佢擔當營長嘅時候呢，佢被派去駐防喺蘇聯嘅第二大城市列寧格勒。咁喺一個朝頭早呢，朱可夫呢就率領住佢嘅部隊呢，朝頭早做咩軍操啊嘛朝頭晨操跑步，從城內嘅營區跑到去城外嘅一座高山之上。趁住部隊休息嘅時候呢，朱可夫把握時間做呢啲即係機會教育咁於是呢，就希望把呢個機會呢去灌輸啲無神論嘅思想俾佢哋。朱可夫呢就對住佢嘅部隊咁話啦：各位官兵同志，跟住佢指住列寧格勒嘅城牆咁話：列寧格勒嘅嗰座高大嘅城牆，大家睇唔睇得見啊？跟住呢，所有嘅官兵就話啦：睇得見。朱可夫呢就話：呢座城牆係存在嘅，實在係有嘅。然之後佢指住城內高大嘅聖堂嗰個聖堂上面嗰個高大嘅鐘樓咁話：嗰座教堂嘅高大嘅鐘樓，大家睇唔睇得見啊？跟住大家即刻話睇見。朱可夫跟住就話啦：教堂嘅大鐘樓都係存在嘅喎。朱可夫特別呢，提高聲線，大聲咁話：大家睇唔睇見天主啊？啲官兵話冇喎，睇唔見喎。跟住朱可夫呢，就好得戚咁話啦：啱啦，大家冇見過天主啊嘛，所以天主係唔存在嘅。就喺呢個時候，有一個官兵，有一個士兵，佢舉手，佢大聲咁話：報告營長同志，我有問題，可唔可以問啊？朱可夫呢，冇諗清楚，即刻就答話：可以，你企出嚟，大聲問啦。跟住嗰個士兵呢，就走出嚟啦。呢個士兵呢，係一個非常之虔誠嘅教友，佢喺隊伍裏面跑出嚟，喺朱可夫面前呢，同佢行咗個軍隊嘅敬禮，然之後指住朱可夫嘅腦袋，跟住問啦：營長同志嘅腦袋，大家睇唔睇得見啊？跟住大家話睇見，你咁快笑啊！跟住呢個士兵話：嗱，咁我哋都要相信營長同志嘅腦袋係真係存在嘅喎，係有嘅喎。跟住啦，即係可能呢個做得營長呢，可能都有一定嘅身材跟住佢指住個大肚腩，跟住話營長如有同實在巧合營長同志嘅大肚腩，大家睇唔睇見啊？睇見。跟住佢就呢個士兵就話啦：營長同志嘅大肚腩啦係存在㗎，係有㗎。跟住呢個士兵又問啦：咁營長同志嘅靈魂，大家睇唔睇得見啊？跟住大家笑咗出嚟，然之後話冇喎。跟住呢個士兵呢，好大聲咁話：啱啦，營長同志係冇靈魂嘅。當然當時呢，全軍營嘅咩啊？
啊！呢個全營呢一齊笑，咁啊當然啦，朱可夫冇得，只能夠啞口無言啦。第二日呢個士兵失蹤咗，當然亦都冇再有人知道佢去咗邊度。各位親愛嘅弟兄姊妹，有啲嘢我哋睇唔到，唔代表唔存在。如果你睇過已故嘅教宗本篤十六世呢，佢一次公開講話裏面都曾經同我哋講過電我哋睇唔到，不過我哋一開電燈，我哋知道有電啊呢度。同樣聖神都一樣，我哋見唔到，眼睇唔到聖神，不過當有風嘅時候，我哋知道聖神嚟到我哋當中。同樣天主聖三都一樣，我哋見唔到，不過佢臨在喺我哋當中。今日嘅三篇讀經，其實我哋可以綜合出兩個重點，去話俾我哋聽。當天主聖三喺度嘅時候，或者我哋經驗到之後，我哋會有啲咩唔同？首先喺今日嘅福音裏面，正好話俾我哋聽，乜嘢係讓我哋經驗到天主聖三啊？就係愛啦。大家如果心水清呢，仲記得我哋其中一日嘅福音片段係主耶穌問伯多祿：你愛我嗎？大家仲記得呢份嘅愛喺主耶穌喺天主父身上完全展現，佢將佢嘅獨生子俾咗我哋。甚至喺剛才福音片段裏面好清楚咁話，讓聖子派遣嚟到世界上面，唔係為咗審判世界，而係為咗世界獲得呢份救恩。喺呢一度正好話俾我哋聽，當我哋經驗到天主聖三嘅時候，就係經驗到天主嘅愛。呢份嘅愛可以咁講，無任何差別，甚至無任何偏好。唔會因為話你乖啲，天主錫你多啲；你唔返聖堂或者你未信教，天主唔愛你所以天主愛你㗎。所以呢度特別提醒我哋藉住愛，我哋可以經驗到天主聖三。問題又嚟啦，當我哋經驗到天主聖三嘅時候，我哋生活態度、待人接物，我哋有冇啲咩唔同呢？喺剛才嘅讀經二，正好幫我哋話俾我哋聽，俾我哋一啲提示，甚至可以咁講，保祿宗徒俾我哋一張清單。剛才即係當一讀嘅時候呢，第一句就清楚咁話啦：你哋要喜樂，你哋要勉力成全，你哋要服從勸勉，要同心合意，要彼此和睦。各位兄弟姊妹，你有冇活出呢份 checklist 呢？記唔記得考大家記性咯喎！記唔記得同心合意係幾時我哋慶祝嘅其中一日嘅彌撒裏面出現過記唔記得喺初期教會嘅時候教會之母嗰一日嘅讀經一。當聖母陪伴住初期教會嘅成員、宗徒們嗰啲嘅婦女嘅時候，同心合意。相信呢份嘅同心合意都提翻我哋生活當中我哋都要有呢份同心合意。呢份嘅同心表達出我哋有唔同嘅，所以天主聖三我哋都提到父子神即係㗎，好複雜嘅，好難明嘅。不過願意彼此接納彼此嘅不同，同樣喺不同當中求同存異，同樣活出呢份嘅喜樂有天主聖三嘅人呢，生活會喜樂嘅，唔會苦埋拋腮嘅。同樣佢都會願意去開放去聆聽，讓主不斷咁樣去改造我哋。就好似琴日嘅喺車當中，大家可能已經瞓咗覺嘅時候嘅時刻，同大家嘅分享。我哋好似大愛伯宗徒，甚至每位嘅宗徒，甚至歷代嘅教會嘅聖人可能我哋都有我哋嘅不足，不過都願意被主嘅聖言、被主嘅話語、被主嘅俾我哋嘅所領受嘅聖事嘅恩寵所轉化，最後嗰份彼此嘅和睦。呢個世界依然都仲喺戰爭當中，我哋求天主俾我哋雖然我哋唔係咩國家領導人
不過從我哋開始，我哋可以活出呢份和平啊！呢份和平都係教宗良14世都提我哋要活出，唔需要話做啲咩大嘅事啊！好似德蘭修女所講，懷住大愛做每件小嘅事，願意為身邊嘅人行多一步，呢份已經係促進緊彼此嘅和睦啊！各位兄弟姊妹，剛才嘅 checklist 你有幾多呢？未嘅，今日開始啦嚇！每一次讓我哋接受天主嘅恩寵，天主邀請我哋重新出發，邀請我哋更進一步，就好似我哋行過嘅路，希望我哋繼續喺生活當中，以住今日嘅呢兩個重點提醒我哋經驗到天主聖三嗰份對我哋嘅愛，無條件嘅愛，同樣我哋點樣去活出，去善待他人，活出呢啲嘅喜樂，活出呢份願意接受勸勉嗰份同心合意，彼此和睦，就讓我哋彼此代禱，天主保佑。